阿 D 威 Sir，今日翻到嚟萬年檬啊！萬年檬新市鎮咧有一間餐廳叫做新天記茶餐廳咧，入邊有一個板麵咧幾唔錯嘅喎，聽講。今日咧就嚟試一試呢個秋山板麵啊！聽老細講咧，佢哋以前咧係響便靚嗰度開噶啦，咁一嚟二補咧就響個萬年檬度開分店啦。佢哋嘅板麵咧有清湯啦、乾撈啦、麻辣同埋當陰嘅麵咧都係老闆自製嘅手工板麵嚟噶啦，有粗嘅、油嘅同埋搣板麵。我哋梗係食一碗搣嘅板麵啦，清湯板麵。黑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呢個冬菇豬肉碎啊，睇落咧就真係幾唔錯嘅。老細好衰，老細俾個肉碎嘅份量咧，睇落咧係幾多下嘅。板麵嚟到嘅時候咧，會見到公魚仔、肉碎、3粒魚蛋，同埋最唔想見到嘅原菜啊。板麵冇薯仔菜就冇咗靈魂啊，可惜啊！啲湯頭嘅味道咧係唔錯嘅，加上佢俾好多豬肉碎掉嗰個味啦，就更加嘅正。板麵嘅口感都唔錯，好滑之餘咧就好有咬勁添。呢一碗清湯板麵咧就7溝半嘅，揾食嗰個我哋下次見。